Drink 嗰輪帶你飲超大飲68蚊，但係都浸晒桶嘅 Negroni。我唔多介紹餐廳嘅酒吧，但銅鑼灣新開中式 fusion 菜 Amalgamate 無問東西，我一定要介紹。首先唔係因為佢個名怪，係呢度 cocktail 抵得嚟有驚喜。佢哋有個 Aged Negroni 系列做得相當唔錯，一共有4杯，分別用亞杆同木桶浸。最抵係呢杯 Chocolate Negroni 喺木桶浸足成個星期都係68蚊。呢個Negroni 嚟講，佢做得幾 classic 幾好飲，同埋佢68蚊真係好抵飲，真係。呢個 Copper Agavoni 就係用亞杆去浸嘅 Tequila 版。呢個用 Tequila 做嘅 Negroni 就係咧，即係 Rosita 佢嗰啲黑色鹽咧好得意，好鹹。但係佢而家飲落去咧，佢冇嗰個 Tequila， 佢有少少 Tequila 個草草味，但係佢飲落去個 Amari 味好出。我覺得其實真係幾好飲，同埋好圓潤咯，因為佢浸咗桶。佢另外仲有2杯，一杯用 rum 做嘅 Tropical Rumgoni， 呢杯甜味比較出，我中意呢杯。另一杯 Spanish Boulevardier 就加咗橄欖同埋 sherry 喺波賓度，飲落有鹹香味，好特別。如果唔想飲咁濃，可以飲佢哋個 Gin and Tonic 系列，佢哋用4隻 Gin 分別浸唔同嘅嘢，再加上 Tonic。呢杯用 Swallowtail Navy Strength Gin 嘅，就用咗番茄乾同咖啡浸。呢個佢嗰個番茄味好濃，佢飲落咧，哇！佢真係有個番茄湯嘅神水，但係佢又唔係好鹹，有啲甜味，有啲咖啡味，好得意呢個。最後想介紹埋呢度嘅嘢食，佢哋啲 fusion 點心超有趣。呢個分別係春卷同奶黃包，入面凍嘅喎，不過幾好食喎，好香喎，都唔好。呢個用陳年肇慶酒煮嘅，我真係要大讚，好好食，好香呢，推薦大家嚟試試。